跳得唔靚喎，就係咁簡單。唉，扶咗你，扶咗你。哇！好嘢，好嘢！哇！一鳩吉落去。哇！呢個大抽哇！呢個勁啊！呢個。哇！今次最勁係佢啊！我成日啦，就係等呢一刻。各位老友又見面啦！今日包船去機場尾玩大頭艇，我準備咗沙鑽士棍同天秤釣組，釣嚟就係青松南極蝦，輕鬆閒釣，玩翻日放鬆下。當日嘅釣況比較艱難，同船釣友好多都釣到一半，去咗飲啤酒打牌，等到有流水再作戰。難釣嘅我梗係釣足全場，因為包船，所以都坐得幾舒服。啲嘢飲就喺嗰度啦。機場嘅裝備其實對於魚竿冇咩特別要求，普通船竿就可以輕鬆應付。配重方面可以帶50至100 gram 嘅鉛鈉，有時候流水強勁都有機會用到120 gram， 每樣都帶2個就得。始終機場水底結構唔算複雜，冇咁易掛底。70應該得嘅，準備就漂啲咁解水，啫。拋出希望嘅第一個。咩嚟㗎？星哥手喂，正啊呢咁正。到我出手，係機場名物沙鑽啊！有一條。又釣到同樣嘅嘢，睇嚟啲毒魚都幾中意星哥。哇！一鳩吉落去。一係就中咗魚。釣到毒魚都真係幾煩，撐鈎嘅時候要好小心，如果俾佢吉到，分分鐘會痛幾日。仆街啦！喂，轉好彩都有啲沙鑽玩下，不過今日啲 size 就唔係太理想啦。喂，沙鑽仔。哇！又係暗釘。後面兩位老友連中超級大釘。咩嚟㗎？唔係喎，開齋喎，哇！哇！大尾我哋。黐線暗釘鬥嚟嘅呢度，最大呢條啦。我老友星哥都唔輸蝕，即刻整翻條先。哇！屌！屌你老味，你仲唔死你？死！哇！好勁咁啊呢個！仲唔撚死？哇！大聲，大又係，唔撚又係嗰個大條。唉，屌你！我話俾人聽，我喺船上面先。想話影相，幾靚喎呢個。冇理個拖鞋啦，釣咗魚先嚟。哇！好撚重要啊！冇拖鞋翻，係咪拉你啊？睇你表現，哇！大嘢啊！你拎遠啲先，第一件事。大嘢啊！我話要釣越大條啊！一橫埋喺中間嗰度，跟住我。有冇啊？終於見到其他生物，係迷你版花滑仔啊！有啲其他嘢啦，終於。見到啲其他生物。點啊？嘭嘭聲咁啊，好似。
星哥終於都開始叫翻啲正路嘢，唔通咁快就擺脱毒物嘅魔爪？都冇糧啊！你係咪大牛水喎？終於開齋啦！我勁嘢嚟㗎喎！嚟先講，係好勁，我諗重嘅，啲乾又幼，咬又細，好有反應咁喎！又係大釘啊！呢個臭閪啊！喂，咁多釘啊！今日真係，我都開齋啦！南極蝦高佬，誒拍埋我啊！耶！咩嚟㗎呢個？牛抄啊！大抽啊！好臭正啊！哇！哇！呢個大抽，哇！呢個勁啊！呢個，哇！各位睇到嚟依度嘅朋友，多謝你哋嘅支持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，不妨俾小弟一個訂閱同 like。大家嘅留言我都會認真回覆，歡迎大家一齊交流討論。大 size 啊呢個！你咁鯊魚啊好似，好啊！哇，飛上嚟啊！哇，又係大嘅！哇，有冇鯊魚咁啦大啊！仆街！捐入去啊！超級大釘！超大釘啊！就喺度解啦要。有幾大啊？有冇我嗰條？呢個好食啊！上次食過呢個好食，你試下。間倉狗24都一樣咁緊流。係啊。呢隻一變埋啊！吹北風有咩吹南風？怪。我屌你個臭嘴！輪到我做手術啦！哦，又一嘢，得啦，肚餓啦，開始肚餓啦啲魚。哎呀！收住！好嘢喎，師傅，咁都俾你估到。喂！哇，咁快就有沙轉啦！收嘢啊！我越收緊翻嚟啊！係咪啊 Start recording。好撚勁㗎喎！犀利啊！喂啊！坐穩啊，有浪。好。下面沉寂好耐嘅明哥，終於有反應啦！哇！手嚟先，講咁大聲。咦，震晒喎！哇，佢呢條有嘅喎。呢個好硬㗎，係咪？真係啊！攞撈機，攞撈機！哇！哇！呢個係勁嘅喎，暫時最勁係佢啊！哇！攬啊！冇啊，成日啊！攬啊！就係等呢一刻。呢樣味。打貴㗎嘛？唔使貴啦，依家最靚呢條啦。呢位壽司老友都係高手，全程冇停手，左口魚都俾佢釣到，犀利犀利！地寶魚。明哥呢邊又有反應，似乎係勁嘢。咁要鬧啊！冇撚嘈啊！喂，劉基啊！邊度？劉基睇船仔啊！翻嚟喎，左口啊！人手撈機。你鬆啲車喺嗰度，留咗個車先去走唔得㗎啦，老闆。請食飯啦，今晚。
哇！呢條勁喎呢條。哇！啊！而家睇啦，你扶住個尾好啊，咪轉下唔靚喎。就係咁簡單。係扶住個尾，人哋啊！哇！呢條勁啊呢條。哇！兩條。哇！左口魚。屌你老大肚喎，佢可能。哇！黑人面啊，就用。佢咪大肚啊？呢個唔知喎，佢唔漲嘅點解？係啊，又唔撚漲喎。冇反應喎。話咁快已經到年尾啦，如無意外，下條片將會係2025最後一條片，預告俾大家知，下次係會分享露營、釣魚嘅體驗，希望大家繼續捧場支持。